OK，繼續，跟住係16年 Paper 2第43條，又係嗰啲排列與組合嘅遊戲。今次個 setting 係咁樣嘅，有個 class， 有個班別，裏邊係有20個男仔同埋15個女仔。咁而家我要係抽6個學生出嚟，咁就組成一個 committee。然而嗰6個學生入邊咧，最多淨係可以包括2個女仔嘅啫。咁我依家問你啦，咁有幾多種唔同嘅 committee 可以 form 到嘅咁樣？咁我記得之前我哋係講過12年嗰條嘅，咁嗰陣時佢就係問至少，咁而我哋就介紹一個方法，就係話從佢反面去諗啊嘛。而其實咧，有陣時我哋面對 at most 嘅題目咧，我哋都可以從佢反面去諗嘅。咁但係今次我哋唔會，點解咧？因為如果我哋從反面去諗咧，我哋計算量可能會較為複雜啲。或者我哋所要計算嘅 case 可能會多啲。嗱，呢一條題目，如果我哋從佢嘅反面去諗，有幾多個 case 咧？3個女仔、4個女仔、5個女仔、6個女仔，有4個 case。但係如果你從佢嘅正面去諗咧，即係 at most 2個女仔，有幾多個 case 咧？咪得3個 case 咯，就係0個女仔、1個女仔、2個女仔。咁所以今次咧，從正面去諗，反而我哋要計算嘅 case 係少啲嘅。咁所以我哋動工啦。首先 case 1 0個女仔，0個女仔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嗰6個都係男仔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做法好簡單啦，就喺20個男仔入邊抽6個女仔出嚟，抽6個男仔出嚟。OK， 跟住 case 2 1個女仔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我哋要喺嗰20個男仔入邊抽5個出嚟先，然後再喺嗰15個女仔入邊抽1個女仔出嚟，呢個就係 case 2。case 3 2個女仔，即係咩意思啊？我哋首先要喺嗰20個男仔入邊抽4個出嚟，然後再喺15個女仔入邊抽2個出嚟。OK， 所有 case 我又計算晒啦。我而家將呢3個 case 嘅相加，就係780045，咁所以答案就係多啊，搞掂。